好啦，安省政府咧上個月底咧就推出咗一個買新樓嘅稅務回贈加強版。咁呢個加強版咧，我相信對而家賣緊樓花嘅發展商嚟講咧，都有一定嘅幫助。咁但係其實咧賣現樓咧都有機會攞到呢個回贈，譬如話由發展商嗰邊買入嘅一手樓咧都可以嘅。咁好似今日嚟到嘅列治文山市 Richland 嘅由 Opus Home 發展嘅 Town Square 屋苑。呢個屋苑呢，其實上年年底咧就完工㗎啦，咁所以就唔需要擔心施工延期啊，又或者延遲咗收樓呢而攞唔到個回贈。咁究竟呢個政策係咪可以幫到而家低迷嘅樓市呢？又或者而家嘅新樓質素係咪真係可以吸引到準買家呢？我再講多少少關於而家安省政府有嘅新屋回贈。上個月安省政府推出咗個新屋稅務回贈加強版，將本身24,000蚊稅務退回加到去8%，上限去到8萬蚊。我講8%唔係13%，係因為目前只有安省政府確定咗，聯邦嗰5% GST 仲等緊。如果遲啲加埋嗰5%，先會去到大家所聽開嘅13萬。想攞新屋稅務優惠係有啲條件嘅。第一，一定要喺今年4月1號到出年3月31號之間簽約。第二，地盤係要喺2028年底前動工，2031年前起好，同埋一般轉讓盤係唔合資格嘅。其實而家最基本舊有嘅 Ontario New Housing Rebate 上限係24,000蚊，而家安省推出嘅2026年加強版係將上限加到去8萬蚊。只要你係買一手新屋，就算唔係首置客，一樣合資格。之後等到聯邦政府個稅務退回通過咗，咁就上限可以去到13萬啦。如果你本身係首置客，其實已經有聯邦政府個稅務回贈，反而安省嗰部分係要等。值得留意嘅地方係佢哋條件有少少唔同，首置客嘅稅務回贈係要自住物業，同埋個遞減機制係由100萬開始，而新屋稅務回贈加強版嘅遞減機制係由150萬開始。大家記得有啲咩問題都要揾翻專業人士了解清楚。我哋今日睇呢間屋係因為佢開價係100萬以下，根據新政策，100萬以下嘅新屋就可以攞到盡啦。呢個 Town Square 係由發展商 Opus Home 興建，成個樓盤係由13個上居下鋪單位加16個背對背鎮屋組成。背對背鎮屋面積係由1531尺至到1704尺。今日睇嘅係1610尺嘅戶型，攞到回贈係一件事，要睇下間屋嘅質素係點先。好啦，嚟到屋裏面呢，咁首先我第一樣嘢發現到咧就係呢個門呢個位置啦。咁其實係雖然係一小問題，但係佢已經鬆晒啦。咁可能如果買家到時候咧要同個發展商嗰度講翻呢啲執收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就係一個衣櫃啦，咁係正常衣櫃，咁都冇乜特別噶啦。咁再行入啲咧，其實就去到呢度擺洗衣及乾衣機嘅。咁呢度都係要擺層疊式噶啦，因為佢唔會夠位擺打橫咁樣擺。咁佢都有個星盤喺度俾你可能洗下啲鞋啊，其他嘢咁樣。咁再入少少咧，呢度咧就係嗰個落去 basement 嘅門口。咁其實呢度打橫咧，其實就個感覺就唔會太狹窄嘅，因為其實呢度打橫都已經有5尺深噶啦。咁所以個空間感咧就唔會太逼仄咁樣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佢嘅 mud room 啦，因為嗰度係去車房嘅。咁呢度有第二個衣櫃為擺衫啦。咁其實呢個空間咧，我個人就覺得咧係因為呢個闊啊，咁有個空間感夠啊。但係除咗個洗衣及乾衣機嘅位置之外咧，呢啲全部嘅位置咧好似都唔係咁實用到。咁我淨係度過呢一個長走廊咧，其實都已經有116尺咁多㗎啦。咁如果加埋條樓梯嘅位置啊，加埋呢個 mud room 啊，同埋前面嗰個 foyer 咧，其實可能夾埋都有200尺。咁喺呢個1600尺，大概1600尺嘅屋嚟講咧，200尺嘅 area 咧，其實都蠶食咗好多空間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嚟到第二層咧，呢度就係客飯廳嘅主體面積啦。咁大概係有250尺度嘅。咁其實呢個間隔咧都係幾時正嘅，因為佢都四四方方啦。咁我相信呢邊咧就係嗰個廳啦。
咁我就個人覺得咧，呢邊就可以擺個電視，咁有個電視櫃，跟住呢邊就可以擺個 sofa。咁但係攝影師咧就覺得個電視可以擺呢邊，咁個 sofa 就擺呢邊。咁其實因為呢度四四方方都可以幾彈性嘅，咁你自己用家中意點擺都得啦。咁過到嚟呢個飯廳嘅位置咧，咁呢個空間咧都係幾足夠嘅，同埋佢個樓底有9尺高啦，咁所以個感覺咧，就算呢度係背對背嘅鎮屋咧，都唔會覺得太局促。咁呢度附設一個天台露台啦，呢個露台出去就係有擺埋嗰個冷氣機咁。咁呢個發展商都幾細心咧，就係將呢啲玻璃咧，其實全部已經用咗3層嘅玻璃窗，咁所以喺隔音啊同埋保暖方面咧，都係比較好一啲嘅。呢個發展商咧，其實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設計方面。咁譬如頭先提過嘅3層玻璃啦，係佢哋唔需要加錢嘅項目啦。咁同埋入到嚟呢個廚房咧，其實都感受到佢有少少都做咗啲心思嘅，即係有襯過啲顏色啊，同埋個感覺係時代感高少少。咁佢用咗淺灰色嘅櫃啦，咁個 backsplash 又係跟翻襯翻差唔多顏色啦。咁個台面咧就係一啲深灰色，咁所以成個設計咧都係幾好嘅。咁跟住咁佢呢個發展商就送埋5件頭啦，嗰個抽油煙機、嗰個煮食爐、雪櫃同埋個洗碗機咁樣。咁雖然唔係咩大牌子，但係起碼佢都送咗呢啲基本嘅設備咁樣。咁同埋佢呢個廚房咧都其實都好多儲物空間嘅，就算去到呢度咧都有2個櫃咁樣擺嘢嘅。咁再過嚟少少，呢度就係嗰個去廁所嗰個走廊。咁最尾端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。係啦，上到嚟2樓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間隔咧就比較實用啲，因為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唔係一條長走廊，其實就已經去到3間房同埋呢個廁所。咁我哋嚟睇呢個廁所先。咁雖然呢個廁所咧裡面全部都係一啲基本配置啦，但係一入到嚟，第一樣嘢我留意到咧就係個地下啦。因為地下咧，我覺得佢真係有細心咁樣設計過，同埋我個人係覺得真係幾靚嘅。咁雖然可能你話即係太多間咧，就清潔方面咧就麻煩啲，不過喺觀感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值得一讚嘅。同埋感受到開啲門啊，呢啲咧質地咧都係幾實淨嘅，即係唔係好普通嗰啲門或者木咁樣。咁所以呢啲都係呢個發展商值得一讚嘅位嚟嘅。咁喺呢度有2間房啦，2間房嘅面積咧都係均等噶啦。咁每一間咧大概係70零尺度啦。咁我哋入嚟呢間睇下先。咁佢都係好似大部分嘅新樓咁樣啦，都有啲大玻璃窗啊。咁所以採光度係十足嘅。只不過呢個尺數咧，就擺張床咧就會可能真係擺咗張床咧就擺唔到其他嘢，因為佢仲有個衣櫃喺嗰度。咁我度過咧，大概最多都係擺咗 twin bed 咧，就應該冇乜位置啊。咁我自己個人瞓喺地下咧，都真係我舉高手已經掂到晒牆 to 牆嘅咁樣嘅啦。咁同埋另外一樣嘢，我覺得奇怪咧，比較上就係有個風口位喺嗰個門口隔離，就會好似唔係咁美觀咁樣。咁好啦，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咧，其實個間隔咧都幾四正嘅，同其他房一樣。咁擺嘢方面都容易啲。咁發展商都因應我覺得佢都係諗住擺張 queen size 嘅 bed 喺度啦，所以就整咗2個插頭喺度。咁唯獨是咧，因為呢度係背對背嘅鎮屋，咁呢度係冇任何嘅窗，除咗一道門去露台之後。咁同埋呢個去露台嘅位咧，就好似有少少浪費咁樣啦。咁加埋其實個露台個位個面積咧都唔係好大，可能你真係擺到一張凳咁樣就擺唔到任何嘢。再加上咧，其實個露台同隔離屋係只不過一塊鐵板之隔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實測過咧，如果出邊隔離屋喺度講嘢嘅時候咧，隨時喺裡面都會聽到人哋講嘅嘢，所以我覺得係有個私隱嘅隱患咁樣。咁再過嚟呢邊咧，有發展商就睇到發展商有少少嘅細心嘅之處啦。咁佢就整咗2個
衣櫃啦，咁一個貨男主人，一個貨女主人啦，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幾好嘅設計嚟嘅。咁再過少少呢，就係一個廁所。呢個廁所同隔離嘅廁所一樣啦，係一個黑廁嘅設計。咁都係同樣地，其實發展商都有睇得出，個發展商都有一啲細心嘅設計咁樣，都整得幾係實質係幾靚嘅。屋苑係有 Portal 3嘅，而位置上算鄰近404高速公路之外，附近都有一啲大型連鎖商鋪同食肆等，例如 Costco、Home Depot。入讀政府小學就要遠少少去到 Victoria Square 嗰邊。York Region 係有計劃新建一間區內小學，不過暫時係喺5至10年內嘅計劃。至於中學就比較方便，開車唔使5分鐘就到啦，亦可以選擇步行15分鐘過去。學校隔離就係圖書館，再南下少少就有大型公園可以走動。呢個受惠於最新政府方案嘅新屋，唔知吸唔吸引到大家入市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討論。我哋下次樂觀樓市再見。